松心所欲丸。照計大雄都一定會去㗎喎，喺泳池度游水咁好玩。有我胖虎親自出馬，點到佢唔去啊？照咁講，認為大雄會去游水嘅就係得我一個啫噃。大雄去游水啊！游水其實我都想去噶，不過而家溫習緊喎。你都會溫習嘅咩？游完水再溫都未遲啦。大雄啊，游水啊！好啦，等多陣啦。等多陣即係等幾耐啊？幾耐？大概等2-3年啦。我一早就知，但係我根本唔識游水嘅咧。哎呀！嗨，你喺度做乜嘢啊？吓，咁就叫練習游水啊？我練極都冇咩進步嘅。你去泳池咪會快啲學識咯。我想學識先去泳池游啊。你咁諗法就永遠都唔會學得識游水噶。我知道我冇用。有啦，試下食佢啦，松心所欲丸。係咩嚟噶？只要食咗呢啲丸咧，你諗嘅嘢就會變成事實啦。俾我松心所欲丸。好啦，你諗住呢間房係一個泳池嚟啦。呢度係泳池，呢度係泳池。我浸親，我浸親，我浸親。呢度幼稚園用嘅泳池，水濕到你膝頭哥㗎咋。唔會浸親噶，放心練習啦。喺呢個幼稚園泳池咁附近咧，會有好多細路噶。對唔住啊，唔小心踩親你隻腳添。哎呀，真係煩啊！唔好嚇啲細路。我俾佢哋嘅老師拉咗出泳池啊！你做咩專門諗埋呢啲無謂場面噶？咁你諗住嚟到海灘？哇！我見到大海啊，仲聽到啲海浪聲添啊！好靚，好藍，好靚啊！呢一度咧就係岸邊啦，呢一邊咧就係一望無際嘅海灘，對面就係大海嚟，而且呢個海灘就係得你冇其他人噶。等我用沙砌個城堡先。你係嚟學游水噶，快啲落水游啦！哇！呢個好大啊！唔使驚，啲水好淺嘅咋。真嘅。媽呀！又話點變到咁深嘅？我自己一個游唔係好放心，你都食一藥丸陪我一齊游啦。OK， 出嚟外邊睇下啦。游下啲水越嚟越深啊！嗰度有條人魚啊！嗰條唔係人魚，係金魚咋。做咩堂阿三會發白日夢噶？喂，有好多唔同種類嘅魚喎。仲有八爪魚啊！哈哈，松心所欲丸真係好有效啊！今日海面風平浪靜。唔係喎，我覺得海底好似好快就會出現一個大漩渦咁啊！哇！你做咩專門攞埋晒呢啲無謂嘢噶？好彩啱啱啲松心所欲丸嘅有效時間過咗咋。喺度做緊乜嘢啊？啱啱食咗呢種藥丸。俾粒我。我又要。大雄啊，我哋再游多一陣水啦。我冇帶水泡啊，我想嚟呢個島度唞一陣啊。真係冇用啊！等我逼下你啦！哎呀，唔使啦，唔好啊，唔好逼我到啦，唔好啊，唔好逼我啊！只要你肯搏命喺水裏邊游嘅話，就算幾水皮都冇學得識噶。不過你就例外。激氣啊！咁水皮真係唔知你點搞，孭住個氧氣筒嚟游啦！嗰度有隻珍珠蚌啊！邊係喎？只係一個空嘅煙盒嚟啫嘛。當佢係珊瑚。好啦，我哋就當嗰邊嗰堆嘢係一艘沉咗嘅船嚟啦。咁唔爭再當埋裏面有寶物啦。不過話時話，唔知附近有冇鯊魚咧？
又是講埋啲無謂嘢啦。就係因為你成日諗埋啲無謂嘢，所以至會搞成咁樣咋。你不如留喺沙灘度曬下日光浴啦。我都打算咁做。個海咁靚，我要游多一陣水呀。我就當呢度有個太陽喺度啦。曬完前邊，而家曬埋後邊嚟等翻文具啊！大雄啊，你去邊度玩晒到咁紅啊？真係好痛啊，好痛啊，爸爸！